哇！咁快就翻到嚟，我教咗呢個生存模式啦。咁請大家等一陣，因為仲有一位神秘嘅嘉賓。得啦，見到呢位神秘嘉賓嘅名字啦，佢已經入咗 game，咁我要接待下佢先得啦。係啊，喺前面啫，打下佢先。喂，唔好走啊！喂，飛下飛下去 delay 啊！跟我嚟啊！係啦，見到佢細，好細聲啊，應該大家聽唔到。好，我哋快啲入去啦。首先，我哋每人知道規矩未？知道未？你抽先啦，踩一踩啊！係啦，呢個，你跳過龍啊！得啦，凋零，攞埋個頭，得啦，去攞針。哦，你唔使戴頭盔㗎，其實因為咧，你嗰個係咩㗎？煲緊張啊！第一鋪，我即刻去上妝先，然之後執啲嘢先。唔好啊！我去住對面嗰度等你啊。係啦，呢位觀眾，呢位嘉賓咧係有少少麻煩得滯嘅，唔緊要啦，我哋喺度等佢啦。得未啊？得啦，三聲之後即刻入去㗎啦，記唔記得翻方法？記得。3、2、1，開始。好緊張啊！喺邊呢？哇！冇啊！哇！你唔着裝啊？係喎。好緊張！唔好見到我，匿埋，消晒。哇！冇啊！唔好拍中到藥水俾我喂！哇！好痛啊！哇！風利5喎！哇！黐線啊！哇！但呢位玩家咧，特別加分嘅 PVP 技術睇嚟唔多好喎！哇！唔好啊！死啦！死！好緊張！我哋遮住。哇！砰！哦，死咗啦！哎呀，死咗啦！得啦，你出嚟啦，出返嚟迷宮嗰度啊！你慢慢出嚟啦！哇，我個凋零頭咩事？有個追捕者俾人整亂咗，我哋睇你唔到嘅。咁你慢慢出啦。我講唔到俾你聽你個方向喎。係向後行，向前。向左，你嘅左係嘛？呢邊啊，係行出嚟，記唔記得我靚聽啊？個出口就喺呢度，就好近咋。我跳唔到 parkour 上嚟話你聽啊！哇！呢邊啊，記唔記得我靚聽啊？你越行越遠啦，你唔好喐，我做你嘅坐標，你唔好喐。向前，你跟住我行啦。喺呢邊，行我嘅呢邊，我打緊個磚。係向前啦，唔係而家向前啦，褪翻後。呢邊啊，我打緊呢邊啊，行啦。向呢個左手邊，左啊。呢邊啊，喂，呢邊啊，我踩緊呢邊啊。向前。唔使行咁前，啱先前一個書櫃係啦，呢度向前行入去。向右，喂，唔好行咁快啦你。前一個係向右，而家直行。我行埋入嚟揾你啦，你唔好行啊！呢度啊，喂，跟住我行啦。講極都唔識路嘅，你咁蠢嘅。而家擺低手上嘅裝先啊，過嚟啊，擺度啊。呢度最尾個箱啊。今次到我做凋零啦，睇嚟好開心啊！今日。哇！
係啦，我哋做呢個凋零，咁我攞凋零頭先，準備啦！我哋而家攞裝先。哇！好緊張啊，做凋零，我肯定咧好勁，一嚟就即刻啪支呢啲嘅速度藥水先啊，應該。好啦，等等先，你去嗰邊啦。等先，我唔記得咗擺低我之前嗰啲鑽石甲啊。攞裝，着裝先啦。準備啦！你準備去對面嗰度啦，我要行呢邊啦，我係追捕者今次，行後面兜路啊。OK。係行後面一直行，轉左，一直向前就會見到門口啦。見到啦。我重新 set 過個攤先，等下先啊，因為我重新 set 緊攤。等啊，唔係啊，我仲 set 緊個攤啊。3、2、1 ，start。Game start。好。跑！邊啊！緊張去邊？現場觀眾請留意下，我睇佢唔到，行得太快啦自己。冇，應該一嚟行呢邊就可以。去邊呢？我唔見佢啊喂！好唔好咧？食個金蘋果，衝！哎呀，你喺邊啊 ？Where are you？ 死啦！而家得返1分38秒，哇！我食咗金蘋果，你死咗啦！好嘢，非常之好啊！我執返你啲裝。我哋出返去先啦。我出咗去啦。等陣先啦，我出緊去啊！你唔使入嚟幫我做坐標噶啦，因為你唔好喐啊！我見到你個 name tag 就 OK 噶啦。你企喺對門度等我啊！好啊，等陣先。點解行唔到咧？等先，我自己個迷宮都自己唔識出路。得啦，唔好喐。I am in here. Where are you？ 等先。哇！冇啊，no！ 等先，嗱，而家咧，等先，唔好打我住啊！ OK 啦，而家 OK 啦。唔好喐啊！我俾你拍支速度藥水啊！我自己都拍咗啊，不過唔緊要，我食咗返個金蘋果唔緊要，冇事。哇，唔緊要，真係有事。唔好攞鑽石劍啊！而家唔俾玩鑽石噶啦，我哋而家要計分啊。OK 啊，而家擺翻啲嘢啦，喺個鑽石台上面。喂，我都係啊，食咗金蘋果都冇用啊，我唔知咩事。你幾多分啊 ？Open。你第一個回合俾我捉到，即係你得1分。今個回合咧，唔係上一個回合你捉到我有呢個幾多分啊？5分，然之後你有1分。2、3、4、5。扮1分，跟住我之後我捉到你啊嘛，得5分，即係我哋今次好慶幸係打王。對唔住，好似起多咗格啊！我攞把鑽石鎬，唔係啊，我起多咗格啊，好搞笑哋。我而家要攞翻個咩啊？唔係啊，我攞翻個鑽石鎬嚟打翻，因為我記得我擺低咗我把鑽石鎬唔知擺。啊得啦，第一格。得啦，我攞啊！我攞定咗把鑽石鎬啊！我掘翻，我俾多咗1粒俾自己啊！今次圓滿大結局係大家都有1分嘅。好。你喺邊啊？我度啊 ，hello。我手打你㗎啦。啊！用手嚟挑戰你。唔好啊！救命啊！你入嚟啊！我喺間屋度啊！點解你會死㗎？你得返幾多血啫？其實。1點半。咁快到咗夜晚啦，真係。
拜一拜自己個北斗之拳嗰個神像館先。睇得太遲添，我哋搞一搞第二身睇下先。唔使攝掣啊！你做乜嘢啊？隻鞠躬啫！唔好，除翻個頭腦先，跟住佢唔認得我係邊個。鞠躬，然之後褪後行先。然之後咧，今次咧我要，唔係因為我要搞一搞翻做創造先啊！得我入咗去啦。耶！而我哋今集咧嘅勝利者咧係有兩位，即係兩位都有得攞呢個嘅咩啦。今日非常之開心，係即刻攞到呢個咩嘅。係我係食咗啲金蘋果咯，算啦，我哋我要攞埋啲咩喎？我要攞嚟整競技拍嗰個獎杯喎。等陣先啦，我度整緊競技拍獎杯啊！3、2、1，拍！得速度入水。我哋慢慢起啦，我哋要黑色羊毛、藍色綠色同藍色，跟住我哋要沙磚，我哋係咪要沙岩啊？係啊，平滑沙岩啊！我而家起翻，每人一個，哇！我間屋終於有第一個競技拍獎座啦！睇下先，好似我差啲為自己唔記得咗點起添，好彩我記得啫。我哋繼續起。漏咗個雪 block 啊！原來。喂，真係起錯嘢添！我間屋啊，唔好啊！耶！第一個競技拍獎座啊！你喺邊啊？我喺撫摸台隔離。我幫你起埋競技拍獎座，哇！你有第二個啦，原來。係啊。乜你咁勁嘅咩？我以為你好渣添。等下先，起緊。好麻煩，啱啱好唔夠位擺。雪 block。最後沙岩，耶！好嘢，有競技拍獎杯啊！返屋企啦，拜拜。你返唔返屋企啊？我揾嘢啊，得唔得啊？唔使啊。好啊，咁你繼續先啦。好，我佢喺度唔繼續，我哋喺度 craft 啲嘢先，整啲嘢先。哇！呢個工作台呢間就我間屋啦，佢好暗中隱藏咗呢樣嘢，咁靚仔。呢啲其實係熔爐裝飾。嗱，呢張床咧，聽人講床前面擺嘢會 spawn 咗去 spawn 點，我就未試過啦。因為跟住呢度有個茶几啦。我想參觀一下個酒吧得唔得？好啊，你等埋我啊。係啦，咁我哋參觀酒吧先啦，係我整嘅呢個都係。好靚喎！係啦，呢間就係酒吧啦。嗱，見到呢張就好明顯係麻雀台啦，有啲麻雀佢好易整，遲啲先教。呢度咧其實有個入口嘅，但係我跳過去嘅，中意你行啦。我企出面啦，你企入面。其實呢啲我當杯嘅，其實依家係盆栽，你企翻入面呢度啊。飲茶大叔。呢度都有茶飲嘅，其實呢度唔知咩事空咗啦，遲啲先嚟。我呢張麻雀台其實真係幾靚。我坐低休息下先。好啊，但係你要飲咩啊？呢位老客人。潮州老漢，你要飲咩啊？唔該。我要飲你啊！哇！